大家好，我係 George，而家咧我喺韓國嘅廣藏市場啊，想同大家咧分享一下韓國廣藏市場2025嘅情況嘅。差唔多咧1年冇嚟到啦，咁其實咧而家嘅情況都係好多人喺度啊，嗱都係咁多人喺度食啦。咁啊呢啲係食啲小食啊，間係食啲燒餅啊，見佢係啦，即場整嘅。咁啊另外呢一間咧係食啲餃子啊咁樣，係啊嗰啲餃子咧佢全部整晒之後咧就放晒喺度嘅。咁啊另外前邊啦。呢間咧都係食餃子嘅，見到咧佢係全部整晒喺度，咁啊價錢咧喺上邊俾大家望下，呢個係佢哋價錢嚟嘅，8000won啊，6000won啊咁樣，跟住呢邊咧係食啲涼菜啊咁樣，嗱現場咧都係好多人喺度，見唔見到？買啲手工藝品，喺呢邊買啲芒果乾啊，士多啤梨乾啊咁樣。係啦，跟住有啲魷魚喺度賣，好似香港嗰啲飯館啊呢間。呢間係賣刺身嘅，八爪魚啊、三文魚啊咁樣。哇，喺度食嘢都好開心啊！可以感受一下你韓國嘅情況啦。嗱，呢度係啲豬肉啊、壽司啊咁樣。呢個係食啲粉絲嘅。咁一直行咧，咁其實佢有個三角位咁樣，係啦，依邊前邊，跟住兩邊同埋我哋後邊嘅。呢間係咪好似幾好味啊？有啲餃子啊，有啲炒粉絲啊咁樣啦。食甜品嘅呢間，佢哋喺度整嘅燒餅呢個，咁嗰啲燒餅咧係喺度即刻整啊，即場整啊，揾啲石磨機去磨，磨完之後咧咁啊整啲粉跟住去煎啊咁樣。嗱好靚啊！嗰啲燒餅，佢個磨機就喺度啦，咁樣喺度即刻磨咯，好似喺度唔知係咪磨啲豆咧呢度。咁啊，整啲粉漿，開啲粉漿，跟住喺度即刻煎。呢個咧就係2025年啊，韓國廣藏市場嘅情況啦。除咗嘢食之外咧，咁佢都有得賣嗰啲韓國嗰啲皮啊。好多人咧可能特登訂嘅。咁啊，而家同大家睇埋邊咧就係嗰啲棉皮啦。咁佢上面寫住咧可以真空包裝，係啦，真空包裝翻去香港啊、台灣都得。嗱，佢全部都係啲棉皮嚟嘅呢度。咁啊放晒喺地下噶啦，咁如果大家買嘅時候咧，咁啊想買邊張咁啊，同佢講啦，跟住佢哋幫你真空包埋，跟住咧咁你啊寄翻去香港咁樣。嗱呢邊都係棉皮。今日條短片啊同差唔多啦，咁如果大家中意今日嘅分享嘅話，記得訂閱我頻道啦。咁啊撳埋鐘仔就會收到我影片嘅信息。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